前3個 Burn Wallets 係淨係得黑銀嗰個係 Madam 皮，另外嗰個芝麻色同埋個深藍咧就係 Epsom 皮嚟嘅，係啦。我唔知邊個仲有，得翻芝麻色，得翻芝麻色啫，係啦，2個都俾人搶咗啦。好，繼續。頭先 Constant 粉紅呢隻講咗啦，係嘛？粉紅呢隻咧係34,800減1000蚊，34,800減1000蚊。粉紅色 Constant 18K 玫瑰金嘅鏈，係啦。跟住咧 18K 玫瑰金嗰隻 Constant 都有。E23咩色？E23你想要咩色，我都可以幫你揾下嘅。有一隻啊？我有隻紅色，咩紅啊？呢個愛馬仕紅。E23。呢個今日有冇背囊？今日冇背囊。係啦。呢個 Epsom 皮 EPSOM。愛馬仕紅，愛馬仕紅呢一個愛馬仕紅金扣 E23 35,500 35,500嘅呢個係啦。G Stamp 今年嘅 G Stamp 全套齊晒。愛馬仕紅今年係好 hit 嘅。如果你要其他顏色，我就再幫你 check 個價錢係啦。咁跟住就嗱 Constant 另外嗰條 Constant 咧，另外嗰條係啦18K 玫瑰金 Constant 嗱呢條咧。都好平啊，所以你哋要搶就要快啲搶。呢一條係36,800減1000蚊嘅，今日35,800嘅就減完1000蚊。Cap 圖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。好，攞啲 E29嚟俾我睇下。有大象灰啦，有呢2隻啦。嗱，大象灰 E29。大象灰，跟住有隻呢個叫做太陽金，太陽金全部全新嘅嚇，跟住有黑金，幫我查開，有黑金、大象灰、銀、太陽金。嗱，呢隻大象灰銀全套齊晒 G Stamp 係31,800 31,800 E29係啦 ，Evening 29。大象灰銀扣，大象灰銀扣31,800 31,800 1 2 cap 咗圖先，係啦 cap 圖唔使錢嘅 cap 咗圖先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，跟住呢隻太陽金銀扣，太陽金係啦，呢隻係 K Stamp K Stamp 29,800 29,800 K Stamp K Stamp 29,800。太陽金銀扣29,800 29,800全新嘅 K Stamp， 跟住黑金係 G Stamp G Stamp 32,900 32,900係啦，32,800啦32,800啦呢個黑金32,800係啦 ，Evening 29 G Stamp 最新今年2026嘅32,900 32,900 Cap 圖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。如果要黑色細銀包 Madam 細銀包 Madam 大約幾錢？如果要黑色細銀包 Madam， 我唔係好明喎 Rebecca， 唔係好明你問乜嘢，係啦。跟住我而家講到邊？睇下先。嚇？哦 Evelyn。係啊，講埋白色嗰隻。嗱 Mini Evelyn 我都講埋啦 ，Mini Evelyn 大象灰銅色帶，銅色帶係貴啲嘅呢隻 G Stamp 今年最新嘅大象灰銀扣 G Stamp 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個肩帶先。呢個係21,500 21,500，全部手袋係一口價㗎嚇，21,500 21,500。好 G Stamp 2026，跟住咧就有一隻都係我哋超特價嘅呢一個，係咪冰川白嚟？係冰川白銀扣嘅 Evelyn Mini Evelyn 冰川白銀扣 K Stamp 2025 UK 單18,800
18,800，18,800係啦，呢隻超特價嚟嘅，18,800。Mini Evelyn 冰川白 K stamp 銀扣2025 UK 單18,800，18,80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今日個黑色銀包買唔到，想問再有貨要幾多錢？唔知有冇，要幫你揾，係啦，要幫你揾。如果有貨通知你啊，再報價俾你。跟住下一個，嗱呢個手鐲，呢個手鐲，呢個手鐲18K 玫瑰金 CDC 手鐲，呢隻係啦，18K 玫瑰金 CDC 手鐲。呢隻手鐲原價7萬幾嘅，原價7萬幾。咁我哋咧係33,800，33,800，今日係減2,000蚊，減2,000蚊呢隻手鐲 SH size 嚟嘅。好。呢個 CDC 手鐲，咁其實咧通常都係幾隻咁樣一齊戴嘅。呢隻真金，